嗱，呢個世界睇得到嘅東西都未必係真啦。嗱，更何況睇唔到嘅東西呢？嗱，樓花就係一個睇唔到實物嘅東西啦。但最有趣嘅係咩呢？偏偏就要攞住一張平面圖買一個全世界最貴嘅產品。嗱，所以今次想同你分享4個最多人忽略嘅平面圖陷阱啦。嗱，尤其係第4個陷阱啊，唔小心中咗嘅話，損失可以超過過百萬嘅。嗱，如果你都想知道嘅話，記得先讚好、訂閱、分享同埋睇到最後啦。